有冇諗過非小細胞肺癌嘅治療都可以對症下藥？醫學講求對症下藥，標靶治療就係一個好嘅例子。醫生會先檢測呢個腫瘤裏邊嘅一啲驅動嘅基因變化啦，例如 EGFR 啊、ALK 啊或者 ROS1 咁樣。醫生會根據檢測嘅結果啦，揀翻相應嘅標靶藥，就好似揾到腫瘤嘅開關掣，用藥物精準咁樣熄咗佢，阻斷癌細胞嘅生長。要知道自己啱唔啱使用標靶藥，最關鍵係要做次世代定序檢測，可以用腫瘤組織或者係血液做生物標誌物檢測，去揾下有冇相對應嘅基因突變。如果你或者屋企人確診非小細胞肺癌，記得問下醫生啱唔啱用標靶治療。